喺今集開始之前，希望睇緊呢條片嘅朋友，如果你中意今集嘅內容，希望你訂閱我哋頻道同按個 like 以作對我哋嘅支持。各位好啊，又嚟到長毛教室啦！而家見到台面上面有隻春雞啦，咁好明顯今集我哋都係整春雞嘅。今次呢，我哋會用東南亞風味嚟做呢隻春雞嘅。今集香茅黃薑燒雞。第一件事一樣啦，我哋先拆咗隻雞嘅包裝先。可能又會問啦，點解我咁中意用春雞呢？因為我屋企個焗爐個 size 啱啱好，淨係夠隻春雞入到嘅啫，大啲都唔得啊。所以咧，我永遠都係燒春雞嘅啫。跟住我哋先清洗咗隻雞先，清洗完之後，同樣先燒一燒呢啲位置先啦。然後先去除咗佢條叉骨，之後將隻雞切半，都係脊骨個位落刀。切開咗之後，沖一沖佢都係，跟住輕輕壓一壓，將隻雞盡量撳平佢。跟住先擺開一邊，我哋就會處理醃料。醃料部分呢，我哋會多少少嘅，我哋會有飛掃啦、青辣椒、蒜頭、青檸汁、紅葱頭、薑同埋香茅嘅。如果減輕 blender 嘅負荷呢，我哋會先將部分材料切一切先嘅。先切一切香茅，切碎之後擺開一邊，跟住薑我哋輕輕切一切得噶啦。蒜頭、紅葱頭、辣椒，如果怕辣嘅朋友咧，可以落少啲辣椒嘅。青檸我哋會揸汁，然後將所有嘢 blend 咗佢。首先我哋會落香茅、紅葱頭、辣椒、薑同埋蒜頭嘅，青檸汁，加埋飛熟，然後2湯匙嘅油，1茶匙嘅鹽，1茶匙嘅糖，再 blend。打到咁樣差唔多啦，跟住我哋就可以倒翻出嚟。到最後我哋就會落1湯匙嘅黃薑粉落去啲醃料嗰度撈勻佢。撈勻咗之後就可以醃雞。先準備個盤，然後擺隻雞落去。因為有黃薑粉啊，所以最好記得戴翻手套。如果唔係咧，手咧就會黃色噶啦。因為黃薑粉咧係好難洗嘅啲色素。然後我哋先攞一半嘅醃料搽落個雞湯裏邊先，均勻搽咗就得噶啦。然後反轉，將剩低嘅醃料均勻咁擺晒喺上邊。當你隻雞大致上染咗做黃色嘅時候呢，就代表你搽勻咗噶啦，就係咁啦。我哋會包雪櫃醃佢一晚嘅，跟住我哋聽日就可以焗噶啦。當雞仔仲雪緊嘅時候呢，我哋就嚟整埋個醬啦。醬嘅話呢，我哋會做一個酸甜醬俾隻雞。蒜頭嘅話，我哋會將佢切粒。蒜頭切細粒之後，先擺一邊，然後辣椒切圈得啦，跟住擺埋一齊。跟住我哋會有糖啦、白醋同埋水嘅，盡量唔好用水喉水或者過濾水，最好係煮過嘅水，因為你都知啲水管有幾乾淨㗎啦，大家都經過啲水管咧喉管嗰時，你唔知入邊有冇細菌，又唔知有冇其他雜質㗎嘛。最好其實係煮過嘅水，如果唔係咧就用蒸餾水。倒晒之後攪勻佢，1湯匙嘅魚露，最後會加埋檸檬汁，然後先擺喺雪櫃嗰度。之後當隻雞燒好咗之後就可以配埋隻雞一齊食噶啦。最後我哋準備嚟燒雞啦。第一件事都係先喺個架上面搽少少油，然後將我隻雞擺落個架嗰度，你可以連埋啲醃料一齊燒嘅。掃翻少少汁上去啦，補一補色。當個焗爐預熱咗之後呢，我哋就可以擺入去燒噶啦。我哋會用230度去焗佢半個鐘頭至45分鐘，每15分鐘攞佢出嚟轉一轉位，等佢每一面都均勻啊，燒得。15分鐘嚟，而家攞佢出嚟轉一轉個位，再焗多佢15分鐘。
又15分鐘啦，我哋可以攞佢出嚟，再轉一轉位。而家就等佢再焗多15分鐘啦。已經45分鐘啦，我哋可以攞佢出嚟。啲皮咧脆嘅，拎焗到。聽下。而家咧，我哋就可以將隻雞切開佢，然後上碟噶啦。我哋好簡單，先將佢中間開一半。我見到咧，啲肉係啱啱熟嘅，仲有好多水啊！呢一邊都係，幾多汁？巴沙律同埋少少嘅點雞汁。咁呢一道香茅黃薑燒雞亦都完成咗啦。咁希望大家中意啦。咁我哋下集再見，拜拜。我哋而家嚟試一試味，先試咗魚味。隻雞係好嫩嘅，都見到啲汁係咁滴緊出嚟嘅已經，同埋有少少辣辣地，香茅味唔係好重。然後我哋點埋呢個醬，點咗個醬之後咧，帶有少少甜味，呢個酸酸甜甜個醬，同埋會有啲辣。因為個醬咧，我哋落咗辣椒，唔中意辣嘅朋友咧，或者唔食得辣嘅朋友，可能減半都可以噶啦。今集亦都差唔多啦，多謝各位收睇。詳細食譜我哋會上載喺 Facebook 專頁度，有興趣嘅話可以上去查閱。另外，如果中意我哋頻道嘅話，希望可以訂閱我哋頻道同按個 like 以作對我哋嘅支持。希望大家中意啦，我哋下集再見，拜拜。